咧係關心到關於病毒核酸檢測預約嘅情況。咁因為昨天係我哋有新消息之後嘅第一次開放啦，咁嘅情況係相當之踴躍同熱烈嘅。咁我哋去翻今日嚟睇咧，我哋今朝早上10:00咧就開放預約。咁我哋頭10分鐘咧有8000人係成功預約到嘅。咁去到下午嘅3:30咧，一共有36000人係成功預約嘅。咁我哋睇翻咧，咁其實我哋今日開放嘅預約嘅日期咧，係從即係今日啦開放到7月28號，即係講緊2個星期嘅名額啦。咁咧其實到目前，頭先我啱啱嚟之前咧，都睇翻咧，其實而家仲仍然有名額係可以預約到嘅。咁所以有需要嘅市民咧就可以去預約。咁咧明天早上10時咧，亦都會推出新嘅名額啦。咁我哋亦都會有序咁樣推進。咁所以話其實都唔需要大家一個即係爭先恐後啦，咁其實都有足夠嘅名額可以俾人有跨境需要嘅人士咧可以去約到嘅。咁另外我順便介紹一下啦，因為有一啲嘅人士啦，即係話佢對電子系統應用係唔熟悉嘅，唔識上網或者係佢唔識用智能手機啦，又身邊冇一啲人可以幫忙嘅話咧，咁其實咧社會工作局亦都好好嘅，設咗8個站點啦，就係上次我哋幫一啲市民唔識去申請豁免隔離醫學觀察嘅一啲嘅站點啦，咁喺辦公時間咧就會幫助一啲嘅人士啦，就去進行一個病毒核酸嘅預約嘅，咁睇翻截至到今日下晝嘅4:00啦，咁啊一共都有700人咧就即係接受咗幫助咁樣啦，咁亦都呢個係第一個情況。咁第二個情況咧要介紹一下啦。咁如果倘若有一啲人士，譬如話我哋而家網上係想預約，係預約到23號嘅，先我暗係23號啦。咁如果佢真係好急嘅情況，譬如話真係有啲親人病重啊，要一啲咁樣嘅特殊情況，佢需要更早嘅時間咧，咁佢要帶齊一啲好即係清晰嘅證明，就係佢證明佢件事情真係好緊要啦，亦都可以去到社工局嘅站點啦，去填一個申請表去尋求一個協助嘅。咁就即係兩個方面嘅情況，我哋都會兼顧到啦。咁呢個同市民去發布下呢個信息。